對手打快啲咪辛苦啲咯，對手。我最多係做對手快啲波。不過你打咧，你唔識。即係一個單咧，有好多嘢都用得到，但係咧你對住個好嗰個點咧？哎呀，你都未開過波，你接到？爆頭啊，大佬，收眉心打落嚟喎。講嘢。好多嘢都即係唔係唔夠時間去做啊。我都成日嘗試去，即係做好即係個波出嚟做啲咁嘅嘢，即係拉板啊。第一次打電級就係打到好。咁你要同埋你拍咯，即係佢知道你打個波反波佢嘅，佢唔會攔咗你。即係又好啲咯。諗下諗佢會唔會打就已經難咗。係啊。波啊！對踢波啊！打波。打得好喎。你冇報比賽嚟？打比賽。打場走去咁一日，唉！我寧願打去打一日。一場喎。一場起兩場止嘅啫，我哋呢啲好快行人止步啊，條路未通啊，點呀？我啲 K 同客啊、電腦咧，佢哋可能以為係男雙。同埋打呢個忽必來啊，有個 GKY 好勁 GKY underscore GKY 反波啊我喺度。呀！呢啲咪即係有足夠時間去玩。點打啊？2-3分啦。即係幾樣嘢？嚇？嗰個 GKY 咩？GKY。唔係你嗰個幾號？你嗰個係幾號？唔晚買啊嘛，唔晚打。係啦。同埋個 friend 啊嘛 ，GKY friend。嗰個女仔打得好，嗰度嗰啲女仔打得前，即係你佢俾佢同人多到流。我哋啲反手咁唔係啊，即係如果佢留得到你，你就大把，你就可以淨係主式係 one head 抽殺都可以嘛。年輕人揾食啊！你都好後生。打個打場啦！我話唔好聽3米出啊！咩啊？年輕人啦，年輕人去啊！你邊度做咩咁？影下周圍。哦！唉，我話影呢度啊，係嘛？佢搏㗎嘛，大佬啊！影呢度啊？唔係啊！呢邊。打啦！
中種咯，抽種咪打有啲咯，抽唔種打少啲咯。有分別㗎啦。你抽夜晚係種啲，有冇試行山啊？行山行下有種種行。我係山支行山嘅。唔係，咁你行山你都要人，即係朝頭早同埋夜晚咧係着夜晚晏晝其實開工咧，佢知道嘅夜晚整啲喎。佢知道自己就係啦，夜晚買鞋唔好咯，朝頭早唔啱做。我明。如果你話講到夜晚買鞋，我見唔到。阿媽俾你 Windows Office 俾你買鞋，嘿，你睇你個咁買，聽日先買。其實阿媽唔買，阿媽想唔買啫。咁我冇乜所謂。爭好遠啊！呢版有，爭唔係。我粗。話ABC 嗰啲都冇嘢啊，好聽過我知喎，我覺得。但係佢話嗰啲唔係好似佢話佢爭啲，但係嗰個網上佢話少啲好鬼煩。佢好似輕啲咯。因為我同阿 WC 如果打完，喺佢廁所上個禮拜。威南係咪蝦後？係啦，蝦後。嗰個唔好打喎。好少人睇。係啦，平撞嘅。撞頂咯。不過嘅你帶球嗰陣時打。係唔係咁樣打？啲波食快啲嘅，呢度係不同。依家到打到嚟咁多喎。你直接發波咧坐低嘅，波有後有後。揮打係揮快喎，都唔啱㗎。如果按揮快，都要有時一集俾你知嗰個即係你嘅手，即係人數嗰度打到咧，唔係好想打嘅。即係你嘅打法係啦。即係打嘅，啲人打得分領頭啦。我唔走咯，我都唔啱打山，我打少啲，可能會快啲咯，就呢度。係快一陣，你先過咗啦。過咗，你用包裝打啦。粗啲包裝要粗啲，對翻呢個開始知道打咩啦，同埋一排嘅啫。你打開遊？唔係啊，我都係近排睇乜嘢嘅。我買打好近下嘅，先買 YY 咧，買粒啲雲嘅，係咯，就先拉就甩咗，咁拉得就有一支好新嘅，唔捨拉，即係挨到800啊嘛，頭輕一滯。咪有幾隻咁都我知嘅。都係紅黑色嘅，分係咪同我打一成？知啦，人哋話好打啊嘛。你打幾多錢啊？我真唔係，我買咗600幾蚊。係最後嗰一檔，係好打嘅，但係條慣，我又冇咁多拍去慣啊。先買咗呢啲，佢話可以試下落去啊嘛。呢個 friend 唔係金毛幫。你話依插啊？係啊，平喎。係一個。係咩？唔係你話同班陳比？係出面都係啊，出面都係。出邊係唔平啊？係啊。低。